OK，你頭先你講個腳係邊度開始痛到邊度啊？因為腰骨度啦，跟住痛到鼻落啊，落到邊度？鼻到呢度。鼻到呢度嚟啊！哦，呢個部分啦，鼻一路鼻住佢啦。都係幾耐咗嘅情況？呢個都幾耐下啦，有成年噶啦。成年咗啊！你係跌倒係咪？跌到嘅。跌倒啦。嗯。所以你有睇醫生啦？有。醫生講咩？佢話個摘到神經線咯。佢話摘到神經線啦。講你屎忽嗰度係咪？啊，係啊。跟住個盤骨個腰骨個下邊嗰幾節嗰度。盤骨啊，盤骨腰骨嗰度啦。你講盤骨嗰度幾節有咩筋出咗問題？啊，摘到神經線咯。所以佢就有開藥俾你冇？有咯，嗰啲唔知係咪止痛藥咩？俾止痛藥你食啊！所以你食咗成年幾都冇效啦。冇食年幾。食咗幾耐？食咗成個月多啲咁，我又冇到翻去睇落，因為唔好嘛。我唔要好啦，食咗成個月幾都冇好啦，所以你冇翻嚟再睇啦。又睇第二個西醫。又睇第二個西醫。都係唔得。又係俾到你藥食咗，又係冇效。唔得啊！有啲人打針都係唔得。打針都試過啊？啊，係咯。中醫啊，中醫有試過咩？中醫就吉針嗰啲咯。針灸啦，亦都有針灸啦。啊。咁你頭尾差唔多搞起成年幾咗啦？我有喎。咁你做機械㗎係嘛？啊，我做機械。做機械，所以你成日都要可以踎落去啊。踎啊，行下企啊。所以而家完全唔做得工喎。而家我咁樣。種唔係企定，唔係嗰個動作唔係耐咧就冇嘢嘅。總之如果一企耐咗踎一去企熱痛嚟講咪，我就要踎咯。一踎咪起翻身就冇事咗嘅。不過突然間又倒翻轉頭嚟。哦，即係咁樣都好艱人做嘢咯喎，咁講。做唔到嘢咁啦，係咯。即係講即係我哋打下針都係冇用，食起藥亦都冇用，睇下醫生都冇用，睇針灸都唔掂啦，都一直俾啦。都係咯，去避咯。咁OK，我哋依家今日做第一筆，今日第一日嚟晚，我哋做一個療程，所以我幫你錄低。大筆做翻好翻咗，我哋再幫你錄咯，好冇？好啊。嘅。當初你腳點樣樣啊？我腳企一陣間就痛啊！好緊要痛啊！好緊要痛嘅，痛到你話揾地方坐落嘅踎咁住啦。幾耐你又會痛？企幾耐會痛？唔一定啊，通常可能1-2個字就會痛。就好痛咗啦。好痛嘅。所以依家做咗之後，情況有好好多冇？好好多咗。而家可以企耐啲冇？而家如果講就到去咧，企幾個鐘都唔痛。幾個鐘都唔痛咗啦。如果佢一下就唔到嘅，佢覺得嘅痛咧，你走去踎個動作，一坐就一陣間起翻身又冇咗噶啦。即係佢嚟得快就走得快咗。嚟得快走得快咗啦，即係唔會好似以前咁樣，你企2分鐘就唔得咗啦。唔得係咯。唔得咗噶啦嚇。嗰排你係做錯定係做 K 嘅工作多啊？K 嘅工作多係咪？K 啲咩做啲咩啊？我做泥機嘅。泥機係你做泥機，所以企太耐係咪？太耐就唔得。企太耐唔掂係咪？依家就情況好翻好多咗啦。比較好好多啦。依家你做泥機有冇企錯都成幾個鐘都冇咩事咗係？而家爭好遠啦。呢排我冇嚟，我有做工就都冇乜嘢咯。冇咩咗啊，因為嗰排你就係咁嚟到好嚴重，所以你突然間過浮咗。我就嚟得好密嗰陣時。好密嘛嗰時你嚟到好密嘛。後尾係做到第5次就覺得好咗好多。第5次就已經好翻好多咗啦。所以嗰日就係7次。咁今日就覺得冇乜嘢。第7次我就停咗成2個星期咯，我就今日嚟。2個星期情況都一路好轉啦，冇咁嚴重啦。冇咁嚴重，佢有都冇咁嚴重，冇以前咁樣啦。冇以前咁樣。可以行，可以企，可以咁樣啦。都叫做都幾滿意咗啦，叫做穩定咗啦，都幾滿意咗啦，即係比以前都就好爭好遠。穩定好多咗啦。所以依家你繼續做啦嚇，依家係停開，差唔多停咗幾耐？有2個星期到啊。2個星期。禮拜咯。有啊，係啊。2個禮拜啦嚇，咁好啦，依家繼續做啦嚇，好翻好多就穩定咗。我得安排到時間就過嚟嘅。盡量啦嚇，盡量安排時間。咁你 keep 住要做啲咩？你記得咯。知道。知道啦嚇。就算我冇嚟，我都可以自己去做翻啲嗰啲拉筋啊運動，好嘢講上樓梯掹個腳去。係啦，啱啊，你繼續做呢個動作嚇。係咯。OK，多謝你分享嚇。OK，唔該。你過年前到依家係？依家點樣啊？依家你隻腳？又比較好多啦咁就。好翻好多咗係？好多啦。依家行得咗係？行得嘅。行得啦，係依個情況好到幾多巴仙咗？
有70-80%先咯。80%先咗啦，好翻好多咗啦。我自己都愛去運動去拉下筋嗰啲嘢。一定要運動啊，拉下筋啦嚇，咁得啦，有進步就得咗啦，已經。係咯。即係做喺10次療程嘅，做咗10次。做咗10次啦，OK 啦，好啦。